你有冇試過將陪同步寫錯？今日我哋就嚟拆解呢對雙胞胎字啦。中文字入面呢個雙耳旁真係好容易令人混淆，放左放右意思完全唔同㗎。其實呢個部首個樣就好似一隻大耳朵咁，我哋一齊睇下佢嘅秘密。當呢隻大耳朵生喺左邊，佢原本嘅意思係一座高高嘅山丘，叫做阜，一個人加個口，企喺山丘隔籬，就係為咗安靜咁陪伴你。呢個就係陪字。相反，當大耳朵生喺右邊，佢就代表一個熱鬧嘅城市，叫做邑。大家聚集喺熱鬧嘅城市入面，組成咗不同嘅部門。呢個就係部字啦，記住啦，左邊係安靜嘅山丘，用嚟陪伴；右邊係吵鬧嘅城市，有好多部門。只要記住左山丘右城市嘅口訣，以後寫字就唔會再將雙耳旁放錯邊啦。